噔噔，普通嘢。冇嘅，佢呢個卡係咁樣㗎，咁樣閃法嘅。應該冇嘢啦就。第二包，見頭先卡，係應該普通嘢。黃龍，哇！大師球嚟喎，大師球嘅走勁正。咁普通球嘅用啲先，再嚟。咦？有張哦，見到嗰邊啊？見到呢個邊啊？有啲似係嗰張喎。嚇，有冇咁勁啊？我見到嗰邊有啲似咯。啊唔係 SR 噴火龍 EX， 第三包就有少少感覺。第四包呢個水磨毒刺水磨咁樣。誒，我有見到嗰邊咯喎，我有見到嗰邊咯喎。你唔好成日見到嗰邊就咁興奮啦。因為就係會知道係靚嘢咯，噴火龍 EX。綠沙，哦，有張全圖 AR 喎，好靚嘅牌界。第五包，爆花，哦，臭臭花喎 ，AR 喎，臭臭花。呢個第六包，個系統，誒，我又見到嗰邊喎，又係呢個邊，呢個邊似喎，似係嗰啲喎。每次都喺呢個邊，好得意喎呢張。小火龍，哇！呢個珍珠喎，係喎。珍珠嗰隻層層，噔噔，女王蜂 EX 啊！